呢條街道行咗好多污糟邋遢嘢。當你攬過呢個門檻嘅時候，個門檻就會將你腳板底嘅污糟邋遢嘢，即係唔係正式嘅污糟邋遢嘢啦，就將佢隔走咗。咁佢隔走嘅時候，個門檻咪黐咗好多污糟邋遢嘢咯。咁你踩落去，再入去嘅時候，咪帶咗好多污糟嘢入去咯，咪唔好咯。咁如果你踩到門檻，咁點算咧？行翻出嚟，攬翻入去唔得啦，又隔過啫嘛。咁啊，我哋通常去到一間天后廟咧，我哋就會係有啲人咧就話，去到去求神問卜，一定個氣勢唔係咁好噶，嗰個人嘅運氣唔係咁好啊。咁咪要帶旺啲。點樣將個人帶旺啲咧？我哋有塊板，呢一塊叫做黃板，呢一塊。呢一塊就叫黃板，聽唔聽過後面？聽到我。呢一塊咧就叫黃板，即係當你行嘅時候，個人氣急急嘅時候咧，經過呢個黃板嘅時候咧，將呢塊黃板所有嘅有呢個好嘅意頭嘅嘢咧，就俾晒你啦。有啲咩好意頭啊？花開錦繡啊，又福到啊，呢啲全部就俾晒你啦。咁啊，即係話經過呢個黃板，你所有嘅好嘅嘢好晒啦。跟住喺個黃板上面見到一個紅綠色嘅有菊花嘅地方，見嗰個叫做瓦當頭，我哋頂住啲